正所謂誰知盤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農民伯伯一年忙到晚，終於等到咗呢個時候。我哋今日嚟到咗台山嘅端分，我哋一齊嚟睇睇台山象牙米嘅收成。啲農民伯伯喺度收成緊，啲燕子啊飛嚟飛去，真係好有 feel 啊！呢個景象。啲農民辛苦成年啊，係等今日㗎啦。哇，好快喎，其實真係。咁佢啲谷喺邊度啊？即係喺台機入邊㗎啦，一陣佢再通過嗰條水龍頭泵翻佢出嚟嘅。呢啲咧就係稻谷啦嚇。嗱，每一粒嘅稻谷剝出嚟咧，就係我哋平時食嘅米啦。呢隻咧就係象牙米，呢隻咧就係其他嘅米種嚟嘅。呢啲未成熟嘅就好似奶咁嘅喎。試試啲米咩口感先？就係平時我哋米缸裏邊嗰啲米嘅口感，但係好香喎，米香味好足嘅。咁重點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係用山水去種嘅，即係灌溉嘅時候咧就全部啲水經呢度流係嘛？係啦係啦係。咁我哋一粒一粒嘅稻谷咧收咗翻去之後要點樣處理啊？不如帶你入工廠睇睇啊！好，走啦！喂，阿叔啊，呢部車係點開㗎？哇，條鎖匙咁大條啊！搞咗係搞油啊！搞咗過嚟。哇！點啊？喂，出發！呢度咧就係我哋收翻嚟嘅，仲要濕嘅。咁濕嘅咧，我哋倒落去呢度咧，通過我哋嘅烘乾。咁啊易儲存啲係嘛？係，因為我哋儲存咧係儲存個谷，唔係儲存米。咁你幾時要買啦？我哋再去加工搞買嘅。呢台咧就係選雜嘅，即係嗰啲雜草係會選咗佢。咁呢台咧就選沙嘅，即係嗰啲沙仲會去除佢。呢台咧就係龍谷啦。咁喺呢度咧就係谷殼分離。咁啊震下可以分離到啊！係啦，我哋就開始有深度嘅攪米機。嗱，呢度係第一度嘅。呢度仲係有啲黃嘅喎，第一度。係啊，第二度啊白翻好多，但係仲有些少雜質。係啦，咁啊再經過第三度，咁啊好靚啦。再通過我哋呢台天眼啦，就將嗰啲黃嘅米啦、雜質啦、玻璃碎啊乜嘢嗰啲全部選咗佢。一日嘅產量可以達到幾多？一日可以做到100萬噸。夠好多人食咯喎。係。嗱，我哋搞好米咧，咁就嚟打包啦。就咁裝袋就搞掂。係啦，呢個咧就係我哋主推嘅唔拋光啦，好幼好長。冇拋過光，佢稍為有少少嗰種米白色。係啦，咁咧我哋都會達到國標嘅。咁啊一包咧就係10斤裝嘅。師傅，順便教一下我們這個米袋啊，怎麼拉開？那你用這個小件，對，這個不行的。哦，咁樣解一解，跟住喺呢度。我咁啊搞掂噶啦，嗱咁啊一包一包打好咧，就喺上面碌晒落嚟噶啦。係啦。咁啊平時呢啲不拋光嘅米咧賣到幾錢斤啊？我哋平時批我都要批到6、7蚊一斤噶啦。咁啊5蚊斤？5蚊啊，5蚊。得啦得啦。仲靚啲啦，48嘅狗啊，算啦嗱。48個狗，呢度一包係10斤嘅，5蚊雞都唔使噶啦，包埋油俾你。我整翻2包翻去試試先，煮翻個黃鱔飯食下都可以。可以。好，咁我哋呢隻米咧攞翻嚟啦，即刻煮翻個靚飯先。哎呀，好靚啊！幾多米就落幾多水，洗咗米先啊！洗出嚟嘅米水好重澱粉嘅，你睇下嗱，哇啲米水白雪雪嘅。OK 嗱，呢度啲水就差唔多啦。OK 撳掣。Later。哇，已經聞晒飯香啦嚇！哇，落水可能落多咗少少嚇，但係啲飯咧，哇香到啊！口感真係好好，又夠飯香，因為佢冇拋光過啊，所以佢嘅表面咧仲有少少谷香喺度。齋食飯都好好食，整個油鹽飯啊，或者係黃鱔飯啊，都好正嘅呢個嚇。想買嘅直接點左下角就 OK 啦。